會同大家分享做3C 炒米粉。我哋先準備呢大概150g 嘅梅頭肉啦，先將梅頭肉切片。如果想食肉絲呢，就再將佢切成一半。咁我哋落翻少少糖同埋生油啦，去醃一醃啲肉片。咁我哋準備一啲紅蘿蔔嘅絲啦，我呢度呢，大概係1/3條紅蘿蔔左右啦。咁我大概要用翻半個洋葱，我哋切咗個頭尾同埋皮先，將個洋葱呢就切做細條啦，撳住個洋葱喺中間界幾刀就 OK 噶啦。咁我會用到紅椒同埋青椒都半個啦，咁啊將佢切成條啦。咁我哋起一起個鑊啦，放啲油落去煎一煎隻蛋啦。咁一打勻啲蛋呢，我哋煎好啲蛋之後呢，就可以切成細條嘅，變啲蛋絲。咁全部材料都準備好呢，就可以落鑊開始炒我哋個米粉噶啦。咁一開始呢，我哋就炒熟咗啲豬肉先啦。咁預先炒嗰啲豬肉呢，你豬肉呢就會香少少啦。咁啊，無論係肉片啊、肉絲呢，你炒到佢微微嘅金黃呢，咁就可以撈上嚟噶啦。咁啊，唔需要洗鑊噶啦，因為剩低嗰啲呢都係豬油嚟嘅。咁啊，先將啲紅蘿蔔絲炒熟先啦。跟住就放埋啲洋葱落去啦，先將洋葱紅蘿蔔絲呢就撈勻啦。跟住我哋又放埋啲雙色椒落去啦，先將以上呢啲呢就炒熟咗先。咁我哋放少少鹽啊，佢就會出水噶啦。所以呢，我哋會先將呢4樣嘢啲蔬菜呢炒熟佢。咁啊，炒到啲蔬菜呢啲水呢吸收咗，我哋就可以放米粉噶啦。我呢度呢就有270克嘅新竹米粉啦。你又可以用你中意食嘅米粉都 OK 嘅，我就會加埋芽菜落去啦。咁啊，雞蛋絲同埋豬肉呢，就最後放嘅。咁啊，落少少調味料啦，我會落少少五香淮鹽啦，少少嘅白胡椒粉啦，然之後呢就將全部嘅材料呢撈勻佢，炒勻佢。咁我會加翻少少嘅水分，咁啊落翻少少嘅老抽啦，亦都俾多少少嘅顏色佢啦。咁啊再加少少嘅麻油，咁咧令到佢更加香。你炒勻佢，炒到佢乾身呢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有時天氣咁熱啦，我哋炒個粉配個白粥，咁就簡單就可以有一餐噶啦。咁啊唔使餐餐食飯咁寡。咁啊，今星期嘅分享呢，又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呢，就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下次見，拜拜。